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就好耐冇拍過視頻啦。咁一翻咗鄉下玩咗幾日之後出嚟，依家三鄉咧又有幾間嗰啲全新裝修嘅別墅仔。咁今日嚟睇呢個咧就係二期，可以睇下我身後呢條路啦，都係比三期啲路會闊啲嘅。三期同埋二期咧，可以作為一個對標嘅產品。咁呢兩個產品嚟講嘅話，係各有千秋咯。咁三期啲環境可能會厚啲，入住率會高啲。二期呢邊咧，你睇到我身後呢啲，咁佢入住率咧相對嚟講會低少少。咁二期嘅話，呢邊呢個位置就商鋪。咁商鋪嘅話，佢就比較繁華啲呢一排。咁佢後邊係有個夜市嘅，咁可能煙火氣咧就會旺啲。咁三期同樣佢一樣都係居住會舒適啲，但係道路就冇咁闊。咁二期仲有一個位，就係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即係啲高樓啊環繞咗，可能隱私性咧會相對邊呢啲別墅嚟講嘅話，可能會差少少。今期呢個咧係中間一個位置嘅。二期點解會比萬象郡三期會平啲呢？因為二期呢邊咧佢冇乜人車分流嘅，周圍都係高樓圍住咗。但係依家我哋所處呢個別墅咧係一個中間位，即係喺成個小區嘅中間嘅位置。咁啊隱私嘅問題啦，我覺得唔需要太過擔心嘅。呢個係4連排，呢個165方嘅，135方、135方，呢邊都係165方嘅，就4個別墅拼埋一齊。咁啊中間位嘅前後有花園，邊邊係冇嘅。呢個135方嘅萬象郡二期嘅連排，然之後佢係全新裝修，未入住過㗎。呢個係前面嘅庭院。呢屋呢，佢實用面積嘅話就去到260方左右啦。仲有3層，外立面全部都做過新嘅啦，牆漆呢啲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密碼鎖嚟嘅，可以換翻密碼鎖。呢排櫃咧都做好晒嘅啦，鞋櫃。一入門嘅話，我哋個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因為廚房咧個窗特別大，採光口、通風性好，咁樣個廚房嘅話係即係比較標準嘅。咁廚房過嚟咧就係佢一個樓梯間底嘅廁所。咁我哋再過嚟就係客廳。哇！呢個客廳都幾大嘅，餐邊櫃、電視、空調乜都有嘅。後花園，呢個陽台嘅位置，咁佢風出咗出邊，然之後顯得個客廳會闊落好多。前後花園其實加起身都唔係好大嘅啫。我哋喺後邊望上去睇下嚇，就係咁嘅樣啊。OK， 繼續。呢個餐廳位置，咁佢又冇做電梯咧，因為做電梯會浪費好多空間嘅。有老人家嚟講嘅話，就唔係咁友好咯。啲玻璃扶手個樓梯，咁佢一共4個透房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東邊嘅透房會細好多嘅，但係同樣都做好櫃啊、床啊。呢個飄窗窗台都特別大。咁呢邊咧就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呢個廁所算大嘅啦。咁電掣啊、總開關喺呢個位置。呢個頭房就好誇張啦。呢個房唔好講話50平方啦，40平方係絕對有嘅。你睇下呢個廁所幾闊咯，可以作為主人房嚟使用。呢個位置原來係中空嘅，佢鋪平咗之後咧，仲要將呢個陽台個位置封咗起身，咁啊顯得呢間房係超級大嘅。呢啲係盾橋類嘅，呢啲窗咧特別堅固啊。風管機、空調做好晒㗎啦。一睇上去咧，呢啲櫃就做得比較高檔次咯。呢啲背景牆麻麻地啦。OK， 呢啲櫃做得都幾靚嘅。咁我哋一齊去3樓睇下。其實3樓同2樓個佈局啊都係一樣嘅。
3樓同樣呢個東邊嘅頭房。話呢個房就同我哋2樓嘅有唔有啲區別啊？2樓呢度有飄窗嘅，咁佢依家係冇咗飄窗嘅話，顯得呢個採光特別正。同樣都係做咗櫃、床同埋落地窗嘅。呢邊因為呢邊好似對面咁噶嘛，對面係空嘅，佢呢邊係搭咗起身嘅，所以就冇做嗰個牆體。OK。同樣3樓呢個主人房都係超級大嘅，你睇下呢個廁所，特別大嘅呢個廁所。咁佢用料各方面我哋可以睇得出都係 OK 嘅，特別呢啲門都係比較重手嘅，即係比較有質感咯。呢個3樓嘅個房，其實呢個位置全部都搭建嘅。你睇下呢個落地窗。咁佢唔使砌磚啊嘛，所以佢就全部做咗一個大嘅落地窗。同樣呢個房咧，其實同2樓嘅嗰個大嘅套房係一模一樣嘅。呢間房目前依家佢係開咗個298萬嘅價。咁我哋3樓睇下，3樓仲有天台，你睇下。OK， 3樓大概就係咁嘅樣嘅。